好，咁今日咧就係呢個 Power Building 嘅第35日，咁咧已經係去到第6個星期啦。咁如果大家一路之前都有睇啦，我話過今個即係12個星期嘅 program 入邊咧，咁就去到第6個星期咧，我哋就會轉㗎啦。咁轉啲咩咧？咁我就會同大家今日揀到去講一講啦。咁就嗱一陣間咧，因為今日咧我suppose 係要做一個新嘅訓練方法，咁嗰個方法咧就叫做 Bulgarian Method。咁樣咧如果你係玩開 powerlifting 嘅咧，咁你都可能聽過啦。咁但係如果你玩開譬如 bodybuilding 玩健美嗰啲，咁你就應該未聽過啦。咁anyway 咁我都講一講啦。咁呢個 Bulgarian Method 咧就係一個比較資深少少嘅一個方法嚟嘅去訓練。咁佢每日佢要做啲咩呢個 program？ 其實佢可以話好難，亦都可以話好簡單。佢簡單嘅地方就係其實一字咁淺，就係你每日都做，你每日都做同一樣嘢。即係因為我哋 powerlifting 咧係主要係3個 movement 嘅啫。咁啊 bench press、squat 同埋 deadlift 嘅。咁樣咧，我哋就會 focus 喺，因為 deadlift 嚟講咧，其實即係喺 powerlifting 入邊咧係唔會成日練嘅，最多一個禮拜頂籠係練1至2次嘅啫。咁我哋都會 focus 喺bench press 同埋 squat 嗰度嘅，正常就即係所有 program 都係噶啦。咁就Bulgarian method 咧，你就係每一日咧，嗱呢度我寫一個大概嘅，大家未必睇過。遲啲再深入啲同大家解釋。咁就係每日都做呢一個嘅 squat 啦，由星期1至星期6。其實星期日都可以做嘅，但係因為即係你要睇翻自己嗰個嘅嗰個狀態啦，同埋你嗰個身體負荷程度啦。咁我就自知我隻腳咧就唔係比較好，所以我都會而家俾時間佢休一休息，做6日頭1日嘅。咁啊唔會似好似我之前咁每日都做噶啦。不過大家唔使擔心，星期日都會出片嘅，不過會出啲資訊性少少嘅，所以唔使擔心呢樣嘢啦。咁嗱每一日咧，星期1至6咧，我哋都會做 squat 嘅，咁就唔會係每一日都做同一款 squat 嘅，即係我哋比賽用 low bar squat 啦。咁但係咧，我哋會有唔同嘅 variation 去做翻唔同嘅動作去取長補短啦。就譬如我哋 low bar squat 有啲咩唔好嘅地方，我哋就會由其他 squat 去補充翻，咁啊可以改良翻 improve 翻嘅。咁譬如我哋星期1咧就做比賽嘅 low bar squat 啦，跟住星期2就做 front squat， 星期3做 back squat。back squat 咧即係大家平時 bodybuilding 做嘅 squat 嘅啫，咁啊擺高少少條巴。跟住星期4日係做翻比賽嘅 low bar squat， 跟住星期5咧做 pause squat。pause squat 咧都係 low bar squat 嚟嘅，不過去到最底停一停1至3秒，跟住先再上翻嚟。跟住最後星期6咧又係做翻個 back squat 嘅。咁 bench press 都係一樣啦，我哋每日都係會做 bench press 嘅，不過係志在係咩款型嘅 bench press 嘅啫。咁星期1就會做個比賽嘅bench press 啦，星期2會做個 incline 嘅 barbell bench press， 即係一個斜上去嘅，即係大家練上胸嗰個 bench press。咁星期3咧就會做個 overhead press。咁唔好話點解推膊會對呢一個嘅即係推胸有用咧？因為你推嗰個動作咧，你都會 involve 呢個前膊啊。跟住胸啊，你都會做到嘅，只不過係做得好少嘅啫，不過都係有影響嘅。咁再配合翻你條腰，即係都係全身嘅動作嚟嘅啫。咁跟住咧，我哋星期4咧，我哋會做翻個正常嘅比賽 bench press 啦。跟住我哋星期5咧做個 close grip 嘅 bench press， 咁就係一個窄手啲少少嘅。咁跟住星期6咧，我哋又係會做呢個 overhead press 嘅。咁暫時咧就係咁樣樣。咁每一日咧，我哋都係會 test 我哋嘅 maximum 嘅。嗰一日嘅 maximum， 即係譬如我哋而家 squat 180，咁我唔代表我係日日都 squat 到180嘅，但係你唔排除有一日係可以 squat 到，咁但係你每一日嘅 daily max 就係你每一日你走到去嗰度，你憑住你自己嘅感覺去做呢一樣嘢。咁譬如我嗰一日係 squat 到去160咁就唔得啦，咁我就每一日咧我哋都會做翻個 back off set 嘅。咁因為你每一日你都已經係去到一個 top set， 即係話你最盡去做到幾多嗰一日嘅最盡。咁我哋做個 back off set 咧就唔會做太多，即係我哋之前可能做10 set 幾多下，做5 set 或者7 set 幾多下，咁就而家唔會噶啦。咁我哋係會做呢一個嘅2至3 set 嘅啫。如果係 squat 同埋 bench press 嘅話 ，squat 同 bench press 我哋會做2至3 set， 2至3下，咁係90% 嘅啫 of 呢個 daily max。咁但係如果 deadlift 嘅話咧，我哋係淨係做1至2 set， 1至2下。
of 呢個90% 嘅啫。咁就係因為我哋之前個 volume 大啦，我哋個目標咧係志在重，做得重，就唔係話做啲感覺啊，做啲咩。總之我哋就要做重，但係有一樣嘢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要維持住我哋個 form 一定係做得最好。如果個 form break down 咗嘅，即係話譬如你bench press 你覺得推到歪嚟歪斜啊，或者你 squat 已經係中咗去前邊啊，跟住又或者你做呢一個嘅deadlift 嘅時候彎晒腰啊咁樣咧，咁你就唔會係想繼續落去啦。咁我哋就會 quit a day 啦，咁就即係嗰日就嗰個就係你嘅 daily max 啦。咁跟住咧，基本上就大概係咁多啦。咁就嗱呢一個 method 咧就係比較資深少少嘅，所以咧我哋我建議大家如果未玩得夠耐嘅咧，都係做翻啲最普通嘅方法咁就比較好啦。但係因為我就想即係我哋都有翻咁上下年資嘅時候咧，咁啊可以嘗試下挑戰下多啲新嘅嘢，就唔好話成日停留喺某一個位置。同埋我覺得呢一個方法，即係每一個人都適合唔同嘅方法嘅。Bulgarian method 唔一定適合你，唔一定適合我，但係大家可以試一試。如果唔啱嘅，大家可以轉，但係大家一定要試唔試過嚟知啱唔啱嘅。咁啊，今日就調翻轉啦，將呢一個嘅做嘅 workout 咧，我哋就擺喺呢個右下角。我講呢句嘢嘅時候咧，大家就睇住，因為今日想介紹一個新嘅方法俾大家睇。咁今日咧就啲片好碎啊，所以未必係可以覆蓋晒我全部講嘅嘢啦。因為琴日打完波打完比賽咁啊，今日隻腳有啲痛啊嘛，所以冇做呢個 squat。咁今日就 keep 住一路都係做呢個嘅 bench press， 就係大家喺右下角見到嗰啲啦。咁就嗱呢一個會唔會 focus 喺 bodybuilding 嗰度咧？咁就未必太過啦，即係始終我都係中意玩呢個力多啲嘅。身形方面咧唔會太過走樣嘅，只要你唔食得太樣衰嘅時候，咁你就 OK 噶啦。咁咧教翻暗少少先，係啦。咁樣咧就 bodybuilding 嗰啲其實你話肌肉嗰啲線條嗰啲會唔會練到咧？都會。但係就唔會練得太多，因為你始終都係有用嗰個肌肉，但係嗰個次數咧始終唔係一個hypertrophy 嘅一個 workout， 即係話唔係一個你去 build up 你啲 muscle 性嘅線條嘅一個方法啊。咁啊，所以係啦，咁就力量冇錯，最重要。而家我做嘅嘢係要做翻我嘅力量出嚟，咁啊 improve 翻，咁就比較好。咁基本上咧今日講嘅係差唔多啦。咁啊，如果遲啲咧再有啲資深嗰啲，我每次都會補充翻少少，因為我仲喺呢個學習階段，因為其實實在太多嘅 information 啦，所以我就要慢慢去咀嚼下，跟住再慢慢去調教，同埋跟住再話翻俾大家聽。咁就冇錯啦。咁啊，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條片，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啊，係啦。咁出嗰啲，即係我出嗰啲片就會比較可能冇咁大眾化。不過 anyway 都 share 翻俾你啲朋友睇，等佢哋唔好話一望到就唔知係乜嘢嚟咁樣啦。即係增進下大家知識，大家互相去推廣一下呢一個嘅唔同嘅文化、唔同嘅運動咁樣。咁啊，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拜拜。